Hello，大家好，我係 Ruby 啊。咁我哋講一下呢個 physics 嘅 SB 啦。啱啱咧，我其實咧就拍咗一次啦，不過咧，我覺得我把聲比較難聽，同埋啱啱有啲地方比較語無倫次啊，所以咧，就嚟多次咯，唔爭在嘅，就係咁樣啦。首先咧就講下呢個我哋今次月嘅 objective 啊。objective 我哋分咗做兩個 part 啦，第一 part 係 part A，第二 part part B。part A 就要我哋去揾一個refractive index 啊，第二 part 咧就叫我哋去揾一個 critical angle。咁呢一個一陣間再長講啦。首先講 part A。part A 咧佢就揾 refractive index。乜嘢係 refractive index 咧？首先我哋要知道一個現象嘅叫 refraction。咁 refraction 點解會有呢一個現象嘅出現咧？就係講咧光線佢嘅速度喺佢嘅移動嘅時候咧，佢因為介質嘅轉變啊 medium 嘅轉變咧，導致到咧佢嘅速度產生轉變。咁速度嘅轉變咧，令到佢有另一種 angle 係咪有一個 direction 嘅改變啊？咁我哋睇呢一度啦，就首先咧就例如空氣啦，空氣去到水依個介質，空氣係快一啲嘅，咁我哋會叫 optically less dense 嘅依個介質啦。咁首先咧佢就咁樣入去，再咁樣出嚟。雖然我圖比較畫得難睇啦，不過咧簡單嚟講咧，就係如果佢快去到慢嘅話咧，就佢其實應該係會 bend to a normal。咁 normal 就係中間呢條髮線啦。同埋另一個值得一提就係佢進行 refraction 呢個現象嗰陣咧，佢唔止係 refraction 嘅，佢另一個現象即係咧我哋最常識嘅 reflection，佢都係會出現嘅，即係呢度仲係會有個 theta 同佢一模一樣嘅，同一個入射線入射角嘅 angle 係一模一樣嘅。咁畫嗰陣唔好留低啦，同埋亦都唔好撈亂呢個 reflection 嘅 angle 啦，同埋呢個 refraction 嘅呢個新嘅 angle，就係咁樣啦。咁咧，我哋知道有 less dense 邊一個係 dense 啲，即係邊一個快啲，邊個慢啲啦。咁我哋為咗數學上去量度呢樣嘢咧，我哋就有一樣嘢叫 refractive index 啊。咁 refractive index 咧就係攞上面嘅 sin theta 啦，去除以下面嘅 sin，即係呢個 refraction 嘅 angle 咁樣嘅。咁咧呢個 refractive index 咧，佢越大嘅話咧，咁咧我哋就知道下面嗰個介質咧係 optically less dense，唔係 optically denser 嘅，佢就會慢好多㗎啦。咁點解咧？就例如我假設呢個60度啦，咁呢個係30度。咁咧呢個好明顯係 bends to 去到 normal 嘅。咁我哋度一度咧，sin 60度除以 sin 30咧，應該係等於大概1.73左右嘅。咁我哋再假設啦，例如呢個咧變成10度嘅，咁咧 sin 60除以 sin 10咧，咁咧我哋就會發現咧佢係等於呢個4.987嘅。咁咧呢個咧就代表咧佢個 refractive index 嘅上升咧，即係咧令到佢係 bend 得更加去 normal。咁即係代表咧下面嘅嘢咧，佢係更加慢嘅。咁更加慢嘅準確嘅表達方法就係佢 optically denser 咁解嘅。咁咧我哋嘅今次 part A 嘅主要目標咧就係揾呢個 refractive index。咁翻去講下呢個實驗係點做嘅。首先咧實驗就係有個 ray box 啦，跟住直接射入去，跟住就出嚟。咁射入去呢個咧就係 incident light 啦，咁呢個 I 啦，咁呢度咧到時候應該仲係有一個 reflective 嘅一個 ray 嘅，咁呢個都叫 I。咁咧我哋目標就係揾呢個 sin I 除以 sin R 嘅嗰個啦。咁到時候如果冇任何意外嘅話咧，咁佢應該係會有個叫我哋 plot graph 嘅環節嘅。到時候咧我哋要寫清楚咧，就唔好淨係寫 I 嘅 angle 啦，我哋寫翻 sin I 同埋 sin R 啦。咁 sin I 即係喺空氣嗰邊咧，就喺喺 y-axis 嗰度，跟住 sin R 就喺 x-axis 嗰度。咁點解要咁樣寫咧？咁就係咁樣嘅。例如咧，我就大概 mark 好位啦，就係咁樣啦，咁樣啦，咁樣啦，咁樣啦。我哋就畫一條直線 across 佢哋。咁咧，我哋睇下呢條直線嘅 slope 啊，其實我哋就會發現係 sin I 除以呢個 sin R 咯。咁 sin I 除以 sin R 係乜嘢咧？就係毫無意外啦，就係我哋啱啱想講嘅 refractive index。我哋正想揾嘅呢樣嘢，所以我哋揾嘅呢個 slope 就係 refractive index。Perfect。咁咧，我哋就咁樣啦。咁我就講下啲唔好講住，我哋講翻 part boy。咁 part boy 嘅實驗咧就係想我哋今次換咗個方向啦。我哋今次係喺呢個玻璃嗰度入去嘅，跟住喺玻璃外面即係 air 出嚟嘅。
咁即係由一個慢啲嘅介質去到一個快啲嘅介質咁樣嘅。咁就係咁樣啦。咁咧，我哋就想揾呢個所謂嘅 critical angle。咁講 critical angle，你就要講一個現象啦，就係全內反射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咁照道理而言啊，例如我假設呢度係水，呢度係 air， 呢個係慢啲嘅，呢個係快啲嘅。咁毫無意外咧，sorry，佢係會 bend to away from the normal 嘅。咁如果我哋諗一下，如果佢去到呢個地方，即係去到呢個我哋會講係平面上嘅話，咁即係代表呢個90度啦。咁佢會唔會再點樣 bend 法咧？咁咧佢其實唔會再 bend 噶啦。佢咧係成個 reflection 係冇咗。咁咧佢就會得翻一個現象嘅，就係 reflection 咯。嗰個時候咧，我哋就叫全內反射，就係因為咧佢所有嘅光線都聚焦喺度反射，而唔會好似啱啱咁樣有一啲係去咗做一個 refraction， 即係呢個折射現象啦。咁咧我哋會發現咧，去到依個地方嘅時候咧 ，air 佢嘅 theta 咧啱啱好係90度嘅。我哋攞翻 Snell law 出嚟啊，就係90度嘅。咁咧air 佢嘅嗰個介質嘅嗰個 index 係1。咁咧我哋 water 咧佢到時應該有提供，我就假設係1.7先啦。咁咧我哋嘅目標啊，就係去揾到呢個 R。呢個 R 咧就係我哋想講話，佢喺90度，即係佢係進行呢個全內反射呢個現象嗰陣咧，佢嘅 theta 啦，即係佢嘅度數啦。咁咧我哋撳一撳機咧，就sin 90嘅都係1嚟嘅。咁即係1除以呢個，我撳一撳先，以防萬一，除以1.7，跟住再 shift sin R 咧，毫無意外應該36.0度嘅咁樣。咁樣就揾到呢個 critical angle 啦。咁咧值得注意嘅一樣嘢就係，我講翻個實驗啦，就係咁樣射入嚟啦。跟住咧我哋就慢慢度呢個 I 同埋度 R 啦。跟住咧我哋喺度係有 mark data 啦，到時候我哋再計翻個數字就可以嘅啦。毫無意外係咁樣嘅。咁咧佢 SBA 咧就唔止係咁簡單啦。雖然咧呢啲 concept 都其實應該都係簡單，但係 SBA 咧總係唔知道邊度陰一下你噶嘛。咁咧就講翻啲 common error 啦，佢會成日問嘅。咁如果我啱啱 brainstorm 咗幾個啊，就第一個就係如果光線啊太即係 experimental error，我哋應該點答咧？我哋就講呢個光線太粗啊，即係我哋諗下光線咧，我哋唔會理想狀態淨係得一條嘛，佢應該其實係一條，但係咧超級粗啊！冇諗下，跟住咧呢一個係我當呢一個 scale 係咁樣啦。哇！咁我哋睇邊個？哇！咁多條可以睇喎。咁咧點樣嚟 reduce 一個 experimental error 咧？我就覺得應該係我哋睇佢正中央咁個啦。我哋盡量睇正中央嗰個避免咯。呢個我唔知道答案係咩啦，但係呢個我淨係求其諗嘅啫。咁第二樣嘢就係呢個，你要確保咧你嘅光線咧係要打中到呢個圓心嘅。點解要圓心咧？咁如果你諗下歪咗嘅話，咁佢咪歪出去咯？咁咪就出事咯。所以我哋一定要確保佢係圓心嘅，無論上面下面嘅實驗都係啦。我哋都係要光線嗰個 incident light 咧，要對住個圓心，咁樣佢先可以喺呢個平面進入呢個介質進行一個反射咁樣嘅。咁我再諗一下有咩問題會問啊？例如我覺得可能會問點解係攞 semi circular glass 唔係揾成個一個正圓形嘅 circle 啦？咁我啱啱自己實驗試嗰下，佢會直接出嚟嘅。咁我一陣俾你哋睇嗰張圖。咁就係咁樣啦。哦，點解佢會直接出嚟？咁你參考下有個畫面係咁樣嘅，我記得Notes 有嘅，就係、Yeah, that's how it works。一模一樣，佢唔會有改變，就係咁樣啦。我覺得圓形嘅概念應該就差唔多嘅，咁就冇咩講啦，就係咁樣啦。我俾你哋睇張圖。